家要由 Bondi Beach 行去下一個 beach， 就係沿住呢個 coastline， 就係一個 coastal walk 咁樣。Let's go， 好靚啊！居然冇人㗎，好開心啊！因為之前琴日唔好天咧，跟住今日去有好天就好開心啊！即刻。第三個睇燈飾嘅地方係喺呢一個 area， 去幾間屋都有啦。陽台上面吹啲泡泡，係啊，好有氣氛啊！好多通宵啊，又爬上去爬啊，攞梯攞成。係啊，大家呢啲可能即係退咗休。去咗 Costco 買嘢同表哥，跟住頭先翻嚟之後咧，我而家出去 City 同啲 friend 去行 Christmas Market， 而家等緊地鐵，好熱啊！成日話唔好天唔好天，但係跟住係極曬咯，應該30-40度咯。好勁啊！佢啲氣。
Christmas market， 哇，好熱鬧啊！唔係，已經算係有啲嘢嘅。Christmas market。要開鋪頭。買咩啊？哦，係買呢啲吧。